那個聖經90家，出呢個熱彼得心地求節，咁樣講到，人做廢切家唔好用廢去廢嘅，人罵切家又唔好多罵嘅，但係呢，因為到上帝教切家得到好嘅日子，但係切家反轉都係多祝福嘅講，人家罵切家，人家不壓切家，人家講廢切家唔好多廢嘅。切家廢嘅乜嘅呢？廢嘅祝福嘅，因為到上帝寫切家，上帝選切家係祝福，本人何得？熱彼得心地10節咁樣講到，係咪人係呢個生命嘅路途？係咪人係看見每日嘅日子喺前面前途好嘅日子，佢係重要嘅説話，因為到呢個説話係講出好嘅話。唔好講出要騙出嘅話，説話要忠實嘅話，那呢都係上帝嘅見節教切家，你係看一前途好，你係看一前面好日子，你嘅口，你嘅心中講出嘅話呢啲係忠實嘅心，係好嘅話，唔好罵人，唔好不壓，唔好唔感人，熱天上帝帶切家去前途順利，前面得到利息，前面。得到勝利，得到上帝嘅恩典，得到佢嘅福氣，上帝祝福大家，阿門。